海闊本算清靜，沙礫偏要吹進眼睛，關起雙眼安我天明，看見卻是你身影，承受冷血這罪名，減了壽命，每個報應要是注定，可要認命，黃沙做我背後風景，曾披起風沙，笑看每個在地上爬，我的腳下從一生虛假放半剎那，瀟瀟灑灑抱緊我吧，疾呼吧，飛吧，火無風沙。想要留下說多句夢話，門外卻是我天下。哇！等我幫你。麻煩晒你啊！我係啦，大家一家人。我同阿梁講過㗎啦，佢話怕你攰，所以今朝廚房啲嘢你唔使整㗎啦，返返休息啦，知道嘛？哦。誒，東陽少爺。咩事啊？我做俾你嘅。多謝。東陽，佢點？凡事既可以得，亦總會有失。兩害相權，最終只要作出一個最少損失嘅決定，亦等於係一個最好嘅決定。東陽，佢從來都唔係一個蠢人，佢肯應承嘅，就自不然係佢自己都清楚嘅事。係就最好。我唔希望佢後悔，反轉頭翻嚟怪我。今次唔理係我招約出路遇貴人又好，係你拔刀相助都好，我係長房日後有得着，就唔到任何人後悔。當家放心，做呢件事之後會後悔嘅，只會係一個好人，而一個好人係絕對唔會做呢種事。我宋東升絕對唔係一個好人。邊個俾你針我哋啲火藥啊？我只怕掃地下嗰啲，同埋人哋跌落嚟嗰啲火藥喎。啲火藥係我哋姓嚴㗎，就算人哋唔要，都係嚴家鋪嘅。幾時輪到你啊？呢隻係你嚴家鋪，而家還翻俾你啊！呢下我衝上去！你姓宋留低你哋，唔係我哋姓嚴㗎。你夠膽得罪我？你信唔信？你哋姓嚴嘅，就知恃大欺小啫咩？又係你，又係你嚟搞事啊！嚟㗎，拎咗你就知我哋姓嚴嘅係唔係恃大欺小。各位，有隻馬跑緊過嚟啊！各位，小心後邊啊！頭先我真係擔心你會一時衝動做出錯事。到咗而家，乜嘢係啱，乜嘢係錯，我已經好清楚。留響嚴家鋪
要做嘅事實在太多，我唔會再俾自己咁衝動。你決定唔走？東升啊，你係咪有咩想法？不如同華大叔講，多嘢嘅籌謀，多一份打算啫。華大叔啊，要走要留，我心中有數。你越係咁講，我越係擔心。之前你對嚴家恨之入骨，今日你竟然救咗嚴馬希。大叔啊，我知你好擔心，但你再唔需要為我籌謀打算。你而家要做嘅就好好休息，同埋醫好小琴嘅病，其他嘢你唔使再操心。不過夠啦，我出去先。東升大哥，呢度大街大巷人來人往，你諗清楚係咪想俾人見到先同我講嘢？冇其他嘢嘅話，我哋翻去做翻自己功夫。無論我接唔接受你嘅方法都好，但我知你本意一心係為我好嘅，所以我點都要同你講聲多謝。仲有我想講嘅就係，以前我成日同你吐苦水，都係因為我自己亂諗嘢，自己嚇自己。但係而家東陽對我好好啊，你唔需要擔心我同佢嘅事啦。你哋兩夫婦之間係好係唔好，唔關我事。你都唔使擔心，我會再干涉啲咩嘢。冇嘢講啦，咁我隻玉鈪咧，隻玉鈪係東陽送俾我㗎。掉咗啦。咩話？佢唔係好錫你嘅咩？佢要買第二隻啦。華大夫，老闆對眼點解今朝到而家仲係咁腫嘅？嚴老闆俾啲石灰入咗眼底，係有少腫痛嘅。不過唔需要太擔心，一大部分已經幫我用菜油洗咗出嚟㗎啦。不過呢2日一定好好咁俾對眼休息下先得。我而家先幫嚴老闆包好對眼，免得佢俾啲強光刺激。你想點啊？唔使擔心啊！華大夫話你對眼要唞下，過2日就冇事㗎啦。唔要綁住對眼，你哋走！唔好意思啊，華大夫，我諗老闆心情唔係幾好，其他功夫等我嚟啊。陳掌櫃啊，你跟華大夫翻拎藥啊。好啊，嚴老闆，咁你好好休息下啦。我知你個心諗緊啲乜嘢，不過如果你唔想你雙眼以後睇唔到嘢嘅話，你就要聽華大夫話，唔好俾雙眼再受刺激。我唔要綁住對眼，我唔要睇唔到其他人講啲乜嘢啊！我知我唔係漫天，但呢個時候，就算你唔信我，我都會一直留喺你身邊。過咗呢2日，只要你對眼好返，到時你可以再決定我究竟值唔值得你相信。多謝。餸菜材料都準備好啦嘛？已經打點妥當。嗰份禮咧，我聽朝一早會送去俾桂蘭姐噶啦。係咪仲好奇怪？點解我吩咐你咁做啊？桂蘭姐喺我哋屋企咁多年，
婆婆視佢如家人看待，係人情恩厚，我明白嘅。但始終主僕有別，要你堂堂一個大少奶去禮下於一個下人，你真係冇介意？點會呢？會又好，唔會又好，朗元，婆婆知道今次多少都為難咗你。其實試問，桂蘭又點會睇唔出一切都係我主意啊？但係我唔企出嚟，並唔係怕俾人笑我貶低身份，而係怕過於張揚。咁就算桂蘭嘅心係想，都唔敢接受。要桂蘭接受呢一份禮，就一定要喺人情世故上做得妥帖。等大家可以食呢一餐飯嘅時候，都有個名目啊！只要一切如我所安排，咁之後我只可以再作打算。婆婆，你為桂蘭姐去做壽係另有需要？人情可以係一份心意，亦可以係一種工具。總之你放心啦，一切我都只係想一家和氣啫。大嫂好細嫂，婆婆，桂蘭呢？我剛啱叫過佢㗎，不過佢又冇講過啲乜嘢，所以我唉，年紀大咗，説話講慢咗兩句啫。少奶，你唔好見怪喎。祝桂蘭姐年年有今日，歲歲有今朝。哎呀，曉官你真係乖啊！東曉啊，仲唔扶桂蘭姐坐低？桂蘭姐啊，你坐當家個位啊！我唔得，話晒我都係下人，當家你坐啦。今日你壽辰，仲分乜嘢下人啊？一家人食餐飯啫。係羅桂蘭姐，婆婆都叫你坐咯，你咪坐咯。坐啊！坐啊！好啊！桂蘭姐啊，我哋仲煮咗啲壽麵俾你啊，你今日食多碗啊！哎呀，為咗我大家咁頻撲，點係啊？當家，嚴少奶奶嚟咗啊！嚴少奶奶，乜原來你食緊飯，真係唔好意思。哎呀，明鳳，對唔住啊，婆婆，我唔記得咗約咗明鳳過嚟教佢做鞋墊啊。其實都唔關春分事嘅，係我成日纏住佢，冇理佢平日嘅功夫啫。真係打攪晒，我下次再嚟過。嚴少奶奶請留步啊！既然都嚟咗啦，就當係賀我哋桂蘭佢做壽辰，我哋一齊食碗長壽麵啦。點咁勞煩你嚴少奶奶啊？乜原來今日係桂蘭你做壽啊！恭喜晒喎！唔敢當，真係唔敢當。請坐啊！嚟啊，坐啊！咁我唔客氣咯喎。平姑啊，攞多雙碗筷嚟。係。我唔知道今日係桂蘭你做壽，賀禮嘅嘢遲再叫人送上，你千祈唔好見怪喎。而家就先祝你福如東海，壽比南山。哎呀，嚴少奶奶啊，你太客氣啦！今日要當家同阿嚴少奶奶為我桂蘭做壽，我真係前世唔知中咗幾多福先收得到啊！平姑啊，既然今日係幫桂蘭做壽，全部都係女眷嘅，你就坐低一齊食啦。我大家都係一家人啦，坐埋一齊食啦嚇！哦，我去攞碗筷。好啦，食個長壽麵咧，食個個都咁長壽。係啊係，嚟長壽，你食嚇。返屋企只會幾步路，要勞煩到當家相陪，真係唔敢當。今日相請不如偶遇，難得嚴少奶奶做咗我哋座上貴客，之後我總應該送你呢一程嘅。定抑或係當家係有説話想家下同我講直話？真係失禮。每次同嚴少奶奶傾談，總覺得有措手不及嘅感覺。應該係話我待人接物方面冇人咁好耐性嘅真。好似當家所講咁器重一位老僕人，而聽聞呢位老僕人亦頗有脾氣，當中一定有愛有恨，先至需要到當家咁迂迴曲折嚟賀佢呢一餐。所謂家家有本難念的經，就算當係嚴少奶奶你估中啦，亦唔代表我另有説話要同你講㗎。見到當家呢份心機，就知道當家唔係一個無的放矢嘅人，所以明鳳先要估當家堅持送我呢段路，必定係有所為而為之咁解啫。既然嚴少奶奶幫我揾到個開場白，我亦唔怕單刀直入啊！我身為女人，當家呢個位唔會坐得長。東陽係長子，自卑名正言順。我只係想揾到時機一到，嗰個時候，希望嚴少奶奶可以幫我喺嚴老闆面前多講幾句好説話，
等嚴老闆喺呢件事嘅決定上能夠多多支持，一切就只係咁簡單啫。關爺係當家本色啊！口頭所講確係簡單，但背後嘅心思仍然係咁複雜迂迴，真係難為晒。怕嚴少奶奶將我説話猜得太多至真。當家你呢個位難以亂斬係事實，你唔想大權旁落喺偏房五叔之流嘅手中，亦係事實。但東陽唔係你心頭好，只係過度權宜，幫你霸住個位先啫。等第日東曉繼承到呢個位，先至係心中最着緊嘅事。估唔到春芬將我哋屋企嘅人與事向你報告得咁仔細。不當家你唔記得曾經同我講過，我既然做得嚴少奶奶，喺山上面嘅人情脈絡、是是非非，我都應該掌握得一二。春芬胸無城府，佢點會同我講咁多嘢？睇嚟送當家送我送到呢度為止算。咁講，嚴少奶奶意思係？當家你放心，呢件事關乎春芬丈夫嘅利益，我幫到嘅一定會幫。但往後嘅算盤係咪真係如當家你所料可以打得咁響？一切就留返當家自己操心。桂蘭，仲未瞓？當家咁夜都仲過嚟啊？想睇下你咯，係咪見個肚仲係唔舒服，所以瞓唔着啊？時好時痛都慣啦。你春芬啊，同阿曉官做一件衫，你睇下做得唔三唔四，我見仲有精神，咪拆咗佢再嚟做過咯。我哋嘅事真係辛苦晒你啦。春芬呢，開洋打水又叻啲，針線啊真係唔係幾好啦。佢係嚴家少奶呢啲咁讀洋書嘅女人面前就可以扮叻啫，喺我桂蘭面前啊，真係唔要得啦。道理固然係啱，但有時有啲人你唔俾佢學，唔俾佢試，佢哋又點會曉得呢？有時時日一過，有啲位置原來嘅人總要退，總要休息。咁講啊，之前有件事，我自己幫你揸咗主意，希望你唔好見怪。咩事啊？你鄉下咪有個侄仔嘅？我早排叫啲人搵翻啲錢過去，叫佢哋修葺下你間祖屋。一切嘅功夫，我就話係你自己俾錢嘅。等你翻去享清福嘅時候，都叫有面子啊！你趕我走？你嫌我老啊？你驚我破壞你好事啊？桂蘭，我嫁入嚟宋家10幾年，一直嘅風浪都係你陪住我喺身邊走。唔通我唔知道你係敵人定係朋友咩？我點會唔識分啊？你講咁多好說話，咁你又嫌我左頂？你憎宋家，我都一樣係咁憎，但我係憎嘅方式唔一樣，因為我仲有個仔喺度。我知，你曾經教訓過我啊嘛，我記得。你話嗰個係你個仔，唔係嗰個死老鬼嘅仔啊嘛？我知啊。做咩啊？你驚我會害佢啊？你而家唔會，但係以後咧，你敢保證咩？你同我嘅分別係你可以一把火燒到宋家，一走了之，但我唔得。東陽我可以利用，我可以犧牲，但係呢個家我一定要保。我要等東曉大個咗，利用呢個死老嘢嘅錢嚟闖自己一番事業。你應該好明白我嘅苦衷。你同我做大壽，莫非都係想我請啫？點解唔開門見山趕我走，要做咁多嘢啊？因為我仲當你自己人。一直以嚟，你桂蘭做事都係自把自為、尊卑不分，呢啲都係你做人嘅方式。但係到呢個地步，我都仲好希望顧你嘅感受。所以到你走，我都仲想喺人前人後，你可以走得風光啲、體面啲。正如頭先嚴少奶奶，佢知道你要返鄉下，佢都話要送你一程。呢一種體面，試問喺嚴家上下打工嘅，又有邊一個可以受到？老實講啊，我要對付人，開門見山、明刀明槍，我唔係唔識啊，我只係唔想用喺你桂蘭身上。桂蘭，
你同我都好清楚，如果繼續咁樣落去，我哋只會反目不和。我真係唔希望你同東曉，我要2選1嘅時候，我先做呢個決定。而家走，我哋都仲係朋友。我真係唔希望一直幫我跪爛，將來會成為我嘅敵人。當家為我做咗咁多嘢，連嚴家少奶都做咗我下台階，我跪爛仲可以唔走咩？我知我係宋家欠你好多，呢世都還唔清，就當係我朝玉對你唔住啦。收拾嘅功夫，趁有時間就好好打點下。點解你咁快打開雙眼啊？華大夫唔係要你俾雙眼休息多幾日嘅咩？我雙眼已經冇事，況且你呢幾日都唔俾任何客人入嚟，咁會更加此地無銀，惹人誤會啊！是非得意啊！你雙眼未完全康復就已經勞累，日後真係盲咗咁點算呢？我雙眼睇唔睇到嘢，我自有分數啦。你睇你啊，仲話冇事。聽我話，好好咁休息。你以後都唔好咁做啦。你以後都唔好咁做啦。我究竟做錯咗啲乜嘢啊？你冇做錯到嘢，只不過有啲事唔應該麻煩到你嘅。由始至終，你都係唔相信我，你都係怕我會呃你啊嘛。你係怕出邊嘅人喺你背後所講嘅說話，我冇同你交代清楚。你係怕我喺你掌心所寫嘅字都係違心之言，惺惺作假啊嘛。天下間只有我唯一嘅正室發妻可以喺我掌心上邊寫字，其他嘅人真心或者假意，亦都無需咁做。大娘係你妻子，你哋每一晚都同床共枕，你自然會相信佢啦。咁我咧，我只差在冇同你同房，你就唔相信我？唔通我唔係你妻子，我就唔值得你信任？我雙眼真係冇事。我記得當年漫天未讀完書，我就一個人自己睇住呢一頭家。你勞累啦，早啲翻去休息。好，咁我翻去休息，你自己好好照顧自己身體。留聲機旁邊張唱片係咪你攞咗？你上次喺上海同人訂嗰張唱碟，我已經整碎咗，掉咗啦。你講咩話？聽講公園上嘅習俗，做妻子嘅要做鞋墊送俾個丈夫。呢對鞋墊係我親手做嘅，睇啱唔啱？你唔好同我岔開話題啊！我由始至終都係同你講緊同一個話題。我已經將你前妻為你所做嘅鞋墊全部燒晒。你點解要咁做啊？我嫌萬希話佢一日未死，冇人可以將佢神豬牌擺上上邊啊！5年前佢落喺咩人手上，你自己好清楚。5年以嚟，佢音訊全無，
唔通你寧願佢仍然在生都好過死咩？想打佢即管打落嚟，我做得出咁多功夫，我就預咗你會打我。打落嚟啊，反正都唔係第一次。你打落嚟仲會令到我覺得我自己做得啱。你一日唔承認，我一日都會繼續咁做。我哋去到藥店，大夫又咁啱唔喺度，問我隔離咗緊，又話唔知去咗邊。得㗎啦，你落田通知東陽，大夫唔係落山辦貨，就應該菜鴿，人一定會揾到。東曉仲喺度發緊熱，你去擔盆水嚟幫佢抹身退熱啦。哦，擔水抹身，等我嚟啊！你叫春分、朗月、順安分頭去揾大夫翻嚟，曉官等我睇住得㗎啦。桂蘭姐，你過2日就要翻鄉下啦，唔阻住你執嘢咩？曉官有事啊，唔通我話走就走啊？人哋話我無情啫，我自己知道係點樣對曉官。照桂蘭説話去做啦，早去早回。係。桂蘭姐，你見唔舒服啊？嚇？唔係啊。一陣間華電華大夫都嚟睇曉官，不如你請佢把下脈啊！唔使你咁好心啊！宋家每一個人，我一清二楚。我走咗之後啊，你哋燒炮仗慶祝都嚟唔切啦！桂蘭姐，係咪我做錯啲咩得罪你啊？如果係嘅，我知道一定係我唔啱㗎，我同你道歉啊！你真係唔明，一係假唔明啊！人精咧都係辛苦啲。人蠢係最幸福㗎，不過留喺信家都係蠢啲好嘅。我咁樣比起你受，錯嘅係我。桂蘭姐啊，我都係唔明你講咩啊。唔明就算啦，曉官我睇住得㗎啦，你出去啊！出去啊！點啊？揾到大夫未啊？我走咗2轉，再經過藥店先見到大夫。大夫話攞埋個藥盒就會即刻過嚟，所以叫春芬截住東陽，叫東陽唔好再周圍揾。桂蘭姐，桂蘭姐，曉官只係啲小兒嘅紅疹，我已經幫我轉執過2劑藥。最緊要咧，閂好窗門，唔好俾佢凍親。過多幾日就應該冇事㗎啦。咁係咪應該幫佢雙手放好紗布，免得佢找到身上紅塵啊？係啊係啊，咁樣先唔會留低斑，咁樣好啊。咁桂蘭姐佢點啊？佢點解突然間痛成咁嘅？啊，病患中有所謂隱疾，好多時並唔係一朝一夕就咁突然出嚟嘅。咁桂蘭姐佢咪真係病得咁重啊嘛？朗月啊，大夫都餓㗎啦，去廚房睇下有冇麵食，準備下啦。哦，大夫請坐。唔該。大夫，不妨有話直言。當家，桂蘭姐嘅病好嚴重，內腹已經壞死啦。我一直知道桂蘭佢有腹絞痛，但係就冇諗過原來已經咁嚴重啦。凡事事必有因，照情況睇，桂蘭姐年少嘅時候應該曾經懷過新人，而且仲係胎死腹中。問題就係在於當年未有好好料理，以致腹中仲留低死胎喺度。經過咁多年，死胎已經變成頑疾、膿包，傷及6腑啊！話唔好，
相信都冇咩能力幫到佢。桂蘭，我以為當家今晚唔好意思嚟睇我添。黃大夫叫你飲咗劑藥，聽日先再嚟睇你。而家你需要好好休息㗎。阿華大夫淨係講呢幾句説話啫咩？我以為華大夫唔識做戲，原來連你都係。係。佢話你嘅病已經好嚴重，我知道就算我唔同你講，你已經心中有數。冇錯，我病，我係有自知之明，但係唔係心中有數。如果真係有嘅，我就唔會捱到今時今日，捱到就嚟死。都冇人俾翻個公道我。宋家係欠咗你好多，係對你唔住。如果你有咩未了嘅心願嘅，我幫你。我冇病，你就講我翻鄉下啫，俾錢我。但係依家你都唔知點樣幫我。我只要應承你，無論你呢個病使幾多錢都好，宋家一定會擔帶到底。為咗我嘅事，宋家當然要擔大。宋家唔單止欠你，仲欠咗我好多。桂蘭，我知你呢一啖氣係吞唔到，但老爺已經死咗啦。你同我都知道，佢欠我哋嘅係冇辦法償還嘅，係咪？你點同我？你都仲有一個仔。而我當初係一個黃花閨女，佢侮辱咗我，逼我去打胎，由始至終都冇俾我一個名分，要我喺宋家做工人，一直做到死。我而家先知道。原來我條命係同你一樣，生係宋家嘅人，死係宋家嘅貴。你以為我會好似你咁甘心咩？我可以，我做得到咩？又或者你已經唔記得咗，你係宋家所受嘅苦，你係咪覺得？宋家已經冇再欠你，連呢個死老鬼都冇再欠你啊！爺，乜咳得咁犀利㗎？嚟啊，起身唞順條氣先啦。唉，日子要嚟嘅，始終都係會嚟嘅。你又唔講啲咁嘅嘢啦，你會冇事㗎。我啲藥啊，慢慢啊。清你眼。呢個後生就要守寡，你一定守唔住㗎。我要你出去，你咁靚，一早就唔瞓，你介入嚟㗎啦。我唔俾你有福㗎啦。
我唔俾你出去牛佬翻嚟同阿東陽爭個莊家，你要驚我走，你要驚我走。點會搞成咁㗎？我出去揾人啊！唔使揾。等佢啊！桂蘭，呢件事唔可以同其他人提起。你要記住，我同你都唔可以再提起嘅。放心啦，少奶，老爺生前係個點樣人，我桂蘭係一清二楚。莫講話我唔會提，就算有人講半句啊，我都會為少奶你阻止佢。放心啦，唔會有人知噶啦，唔會有人知噶啦。仲有東陽少爺，如果俾東陽少爺坐到當家嘅位，佢大權在手，佢可以懷疑，可以調查，可以生安白造。由始至終，佢都係想趕你兩個字走啊！既然個死老鬼冤枉你有心搶咗個大仔嘅位，咁你又使乜同佢客氣啊？喺個死老鬼臨死之前，根本就冇講過將我當家嘅位俾你。呢件事只有你知我知。男人死就係燒煙花、燒白鶴飛天；女人死只係燒住香。好，我就要話俾所有男人知，就算我哋女人條命再賤，一樣可以騎喺佢哋頭上。對唔住啊，婆婆。唔關你事。咁多年嚟，我知你已經好為意咁落手。其實我呢個傷本來就應該好返晒，只係今晚實在有太多唔開心嘅事令我諗返起啫。婆婆，你仲喺度為桂蘭姐嘅病擔心啊？桂蘭嚟宋家打工嘅字，比你入門仲要耐。主僕多年，人心肉做。試問我又點可以因為佢嘅事而鬆得一口氣啊？婆婆啊，既然你話桂蘭姐係一家人，咁實情佢得咗個咩病啊？你講嘢係介懷緊，頭先我唔俾你呢度聽大夫斷症嘅事。婆婆，你唔好咁講啦，我只係唔明白桂蘭姐佢平日咁健康，點會得到個咁厲害個病？仲嚟得咁嚴重添，婆婆，我今晚係咪太多説話？我知你係好人，你係關心桂蘭啫。但每一個人都有自己嘅秘密，桂蘭嘅病就係佢嘅秘密，我哋唔應該去知。亦無謂去知。點解今晚會有人喺嚴家鋪放呢種白鶴飛天嘅？都冇點聽過有邊家嘅子侄家中有白事要做。
當家，咁夜仲未唞啊？我見老闆你今日放煙花零舍燦爛，所以忍唔住行出嚟睇清楚啫。係上海一個老闆特意使人上山同我哋訂做。聽講佢個仔係因為上街抗議日本向上海嘅無理行為而遭巡捕亂槍射死。既係白頭人送黑頭人，我哋吉慶堂冇必要將最好嘅貨品送上。山上山下，城內城外，真係家家有本難念的經。有人嘅地方就有是非，就算簡簡單單一個家，都在所難免。難得天底下仲有事情，係令到嚴老闆你仲有煩惱。我哋當家今晚何嘗唔係同我一樣？身為女人嘅難處，只怕老闆你有所不及。響嚴家鋪上，女人受嘅苦，當家以為我唔知咩？小心！唔好執啊！放心啦，血止咗就冇有咩大礙。有勞老闆，早唞啦。老闆，或者係我估錯，希望你唔好介意。昔日大少奶嘅事，若然係美好嘅回憶，就應該好好抓緊。但如果只係令人心痛嘅遺憾，就應該放手。夜路難行，當家你自己小心。是